大家好啊，歡迎再次收睇點睇。今日我哋去食自助午餐，去邊間？去大灣咖啡廳。佢嘅地址係紅磡紅鸞道38號香港嘉里酒店3樓。交通方面，去到港鐵黃埔站 C2 出口，步行大約幾分鐘就到㗎喇。哇！我哋去到已經排晒長龍等入去啦。好彩侍應姐姐話可以畀個電話號碼佢就可以報到。坐低咗，出去睇有咩食先。首先有啲麵包啦，有啲腸啦，芝士啦，有啲果汁，有咖啡機。呢邊有凍海鮮、刺身、壽司，有沙律、蠔仔粥，有甜品、蛋糕、雞蛋仔、雪糕、生果，又有甜品，咁多甜品嘅。另一邊有點心、粉麵、印度薄餅、印度秋葵、印度香飯、印度牛油雞、炒飯、伊麵、炒豚肉、燜三文魚、咕嚕雞球、湯、洋蔥圈、豬頸肉、燒春雞、青口、參巴醬烤魚、大蝦通粉、烤南瓜、炒秋葵、烤番薯、燒西蘭、燒鴨白切雞。首先就飲杯 cappuccino，又飲下西柚汁啊、橙汁啊。蘑菇忌廉湯好重蘑菇味，唔錯喎。左邊白切雞正正常常，上邊燒鴨好食，下邊燒西蘭佢加埋啲薄荷醬呢，因為佢本身又唔鹹，有少少肥嘅脂肪，跟住加薄荷醬好食，我攞咗幾次添啊！哇！我老婆又係一開始攞咁多蛋糕啊甜品，驚遲咗俾人搶晒攞唔到。三文魚夠新鮮好食，不過佢就唔係厚切片，佢係切條，咁我口感就爭少少。壽司都好食，不過好似攞得多得滯。芝士同埋火腿
我就覺得唔係好啱我食，不過我老婆話好好食。啲凍海鮮蝦啊，啲青口啊、蜆啊都幾好食，都幾鮮嘅。不過青口同埋蜆就細咗少少。雞蛋仔夠香脆，點埋士多啤梨醬啊、花生醬啊，好邪惡。左邊燒春雞夠入味，好食。跟住上邊叉燒就普普通通，隔離個參巴烤魚就酸酸甜甜 OK 嘅，跟住個咕嚕雞球又普普通通麻麻地，然後隔離洋葱圈就好食喎。如果啱啱炸起脆就仲好啊，不過可能擺耐咗。左邊咖喱豬皮魚蛋魷魚個醬 OK 喎，幾好食喎，唔係好辣，少少辣啫。跟住隔離個燒賣就即係似超市買返嚟嗰啲急凍嗰啲點心蒸熱或者叮熱咁樣嘅味道，普普通通麻麻地。隔離個素菜餃都還可以。左邊印度牛油雞其實即係印度咖喱雞，不過就呢個淡淡地啦，唔係好辣。牛油味重嘅。隔離係印度薄餅，就少少煙韌韌。再隔離就係脆嘅印度薄餅，就似薯片。下邊炆三文魚頭幾好食喎，我攞咗幾次。左邊炒豚肉就幾腍滑，右邊個伊麵都 OK 好食。上邊有炒菜心，食一條咁大把啦。呢個蠔仔粥一定要食啊！據我石鍋本身就夠晒熱咋，仲滾緊嘅。跟住師傅畢啲飯啊、啲湯啊、啲料啊落去，料就包括蠔仔啊、肉碎啊、芫茜等等啦。咁佢一畢落去呢，已經熟嘅料呢，仲滾緊嘅，出晒煙啊！呢個好香好食，一定要食啊！我老婆話每隻味嘅雪糕都試少少喎，包括香蕉啊、開心果啊、士多啤梨啊等等啦。最後就食啲生果啦。大灣咖啡廳嘅環境、服務態度同埋食物質素整體都唔錯。我哋喺 KKday 見到502蚊兩位，咁就買嚟試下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去留意下仲有冇。我哋食完仲可以出去行一行個花園添。鍾意拍片嘅朋友請記得 CLS， 即係 comment 俾留言俾 like 讚好同埋 share 分享出去，令到更多朋友得到資訊。如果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訂閱，當有新片上架就會收到通知。多謝收看，下次再見。